冇諗到你嗰球衰，好靜啊，同埋地下又濕。啱嘛？今日個波係快鬼快係嘛？黃衫贏好啲喎。有隱憂，大師話重病在身啊！今日都係加健。唔係啊，大師話重病在身啊！你唔聽啊，一落雨就唔咩啦，一落雨就即刻收工啦。阿堅，有啊有，唔該。我們眼睛嘅中國。算啦，佢都 OK 嘅，我都冇越位。係啊，都 OK 嘅，即係我走埋個細路已經知道佢唔掂得㗎啦。明白佢點解會吹錯，係啊，都起碼冇咁無厘頭嘅啫。佢見佢跑埋啊嘛，所以咪出咗。係。佢應該睇下邊個掂咗波先。咦，有啲特色喎，志成。紅哥一個97。咦，黃色係黃色女嚟嘅喎，個個都後生嘅。幾撚識下星，我慢慢諗嚟。慢慢喺個頭。佢個頭開打咩啊？猜波啊？即係話，即係你唔使俾阿星做嘅啲波，佢三毛唔係好做到嘅。譚生頭先咁樣跑哇！掉個頭俾佢，包括阿公都做到。即係用最簡單、最合乎個經濟效益。波自己咯。落到去有個位就拉弓出嚟。呢啲勇啊！係啦，就係個勇字啫嘛。哇！你都咪話俾阿林嘅勇幾勇，真係安。我哋星聯有咩幾個差唔多？力咯，一個猜晒，阿拉蘇咯，一個猜晒。打波唔係打一兩個人㗎嘛。好多啲半途出家都係咁上下㗎啦。係咪？踢得辛苦啊！係。踢得辛苦。不過冇所謂啦。係踢得辛苦啊！哇！喂，多12碼！嘢啦！好衰喎，特登啲一杆，定都推嚟腳咗喺度把聲。啲杆好蒙嘅，佢型格係推喐㗎嘛，佢唔係佢
慣咗係推喐個波，唔係推個即係就個位嚟斬關鍵係腳下功夫啊！腳下功夫好嗰啲唔退兩步係啊！我覺得係個肌肉唔關佢人嘅，係個功夫啊！腳下功夫佢一定退過去。屌你文迪走去開邊個中間定？最好投嘅一話佢就又唔係嗰隻。咁拉蘇做咩唔走去斬咧？佢中間都唔會同人頂啦，佢實縮嘅佢。俾翻佢啊！俾翻細佬啊！係咪大佬？係咪細佬啊？好似佢呢度奔波波喎，佢之前教過係咪啊？係係咪？之前好似冇咁光喎。上次真大屋都明顯較光咗。整油哎呀！時間唔好啊，個位空晒㗎，甩晒。時間都係咁嘅，頂歪咗不過。佢冇揈啫，頂歪咗係。頂你咗啫。係。唔啱啊！中咗頭頂啊！咁啊有。因為你唔買阿仙奴，係咯，你買阿仙奴嗰場，又買利物浦啊？唔好跟你爸爸買阿仙奴。佢買利物浦，唔係唔好睇阿仙奴啊！呢啲唔啱㗎。佢老豆啊未買啊。今朝起身睇到話，唔係咁樣贏。睇聽晚啦。喂，今晚乜阿仙奴定係 PSG？肯定 PSG 啊！你有睇首回合就一定真係 PSG。周元玩得貴真係貴。佢好似冇攞過㗎嘛 PSG，走咗麥巴比先入先嚟先。第一回合簡直係完成。呢場叫作客阿仙奴。呢啲中間輸晒俾 PSG 係。你靠屈速咯，屈身形，唯一威脅就係屈身形。屈身形嘅就係琴日，即係第一回合真係只可以屈身形。睇到都好撚攰啊！即係最冇事。佢又唔喺翻嗰邊，扭唔到嚟㗎。扭唔到啫，但係佢真係做唔到，即係就算轉邊啊，佢都做唔到啊！佢都係踩住個波，搓兩下之後先至望你。生活真係偷下喎。有鬼啊！要吞！好嘢！哎呀，都靚㗎啦。好波下子！都靚㗎啦。
叫縮大嘅。冇力啦，未。哎呀，哎呀，唔知噏水啊！冇啊！3分鐘黃餐肉，生活力差啊！今日柯湖哇！啊！一掂你就要跌啦，邊個？哇！三爪，生哥唔好咁出力啊！我見你佢跑唔到啊！係啊，成件都未現晒，未有位就嗌。練咗位好耐喎，要問你啊！喂，好中意好嘢喎！生哥仲繞到隻腳，好嘢！仆街啦，Eric。哎呦，唔中！㗎，我見到。都似有似冇啦，不過舉咗。 Eric 讓曬位俾佢食。冇啦，佢就到嗰陣時好窄啊！手咁都唔知。企喺個原位位。希望英雄，你另一半踢冧咗啊！俾人好熱刺好真，頭先希望係通常都係咁。希望係係喎，兩隊都好似冇攞過㗎。阿仙奴冇攞過PSG 未攞過， ，PSG 一定有。國米就好耐之前先攞過。國米唔算好耐係咪啊？摩連奴摩連奴咯，做咗新隊攞啦。都未有20年。哦，似係 PSG 踢，國米唔夠巴黎踢，勁真係。冇咗球星重要。佢冇好出名，即係好出名嘅球星咧，佢嘅劇全部都好撚勁。就冇咗3個之前嘅三叉戟仲得。而家迪丹比利勁到好似球王咁喎。一個。咁丹比利係好 fit 㗎。係啊，佢今年真係超恐怖，同你講。啲人就係講野馬好撚勁，但係我覺得丹比利仲恐怖今年。但係夜馬真係佢嗰啲冇得 mark 嘅。夜馬係太想扭波，丹比利唔俾到波，再加上係
哎呀，丹比利係你唔知佢左腳定右腳射波啊？隻野馬都係，跟住佢左腳為主。但係丹比利右腳係都仍然係好乸勁，雖然佢係左腳嘅，跟住佢中場又勁。會真拿幾乸 fit 啊！哇！嗰個直情係撚到啊！第一 round 撚到阿天巴呆撚咗，上半場都撚鳩咁撚佢，攞唔到波嘅啫。又快又靈活。佢上個回合啊，唔係嗰個葡萄牙後備入嚟嗰個嘥咗2個波。嗰下單對住個籠就應該入啦。第一回合，因為成日中眉嗰球。哎呀，哇！蝦子，哎呀，哇！蝦子下真係有啲似有啲少林足球嗰個 feel。哇！蝦子。但係好得意喎，藍色係讓條路俾佢射蝦子，唔知我喺呢個角度望落去，影唔影到啊？K K，喂，整到好㗎啦已經，但係反杆啊冇辦法啊！應該用兩部相機啊！佢反杆啊，上邊呢個位冇辦法啊！今晚會好殘眼你得。呢個位咯，真係好蒙咯，係咯，你冇辦法真係。哇！冇力㗎藍衫，腳都遞唔起有幾個。哇！生哥，等緊佢撳地波嚟嘅，佢吹到個位咁窄。希你嗌佢啊嘛！冇㗎。唔撚直接。哦耶！哎呀，隻左閘冇出腳，左閘出到腳嘅應該，左閘應該踢到嘅。
你做咩人唔踢啊？你球快搞咩啊？嗰個位冇人，即係左右踢嗰個波，一定應該要踢。踢得中一定。第一下漏轉身都冇風就冇啦。如果第一個反應佢諗住踢個波出界咧，追落應該踢走咗。中哥。就嚟25分啦，係啊，應該夠鐘啦。夠鐘啦係嘛25分鐘啦，踢咗。睇到啦，都搭半啦。休啊！
去啊！去啊！去，錢去啊！晒過追。問題。